咁然後呢邊做一個大 sofa， 咁對住我哋呢邊係一個岩板背景嘅電視牆啊。誰沒有可愛的家啊？咁又福到我哋客戶家。咁今日帶你哋睇睇安達臣上邊一個居屋單位，我哋係3到4人單位，做咗3房嘅，我哋係點做嘅？係啦，入嚟望望先，睇下我哋成個環境先。咁呢個係3到4人單位嘅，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我哋都係極限做咗3房出嚟嘅。我哋係點樣做3房嘅呢？帶你睇睇。首先入門呢度係一個鞋櫃嘅，咁呢個圖則同我哋通常做開嘅3到4人單位係有少少區別嘅，所以鞋櫃後邊我哋係隔咗一個開放式嘅房間嚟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女兒房嚟嘅，上床下櫃，仲有下書台嘅。咁然後呢邊係做咗有樓梯櫃上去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係阿細女嘅房啦。咁睇睇我哋啲手工啦，同埋一個設計啦。咁做出嚟效果係非常得意、非常溫馨舒服嘅，阿妹係非常中意嘅。好啦，咁呢度係我哋第1號房啦。咁然後過嚟呢邊係我哋一個大廳區啊。咁我哋係擺咗一個移動式嘅餐台嘅喺呢度嘅。咁然後呢邊做一個大 sofa， 咁對住我哋呢邊係一個岩板背景嘅電視牆啊。做咗條子格柵做背景嘅，係啦，同埋下邊係做咗個矮櫃嘅。咁相對我哋到頂櫃啦，咁樣做嘅一個設計咧係冇咁壓迫嘅。咁再過嚟後邊就係我哋2個房啦。咁2個房之間咧，我哋呢邊係做咗個餐邊櫃嘅，C 字櫃中間鏤空，然後上邊係玻璃式櫃、儲物櫃，係啦，非常靚仔啊！咁所有空間都係利用足夠嘅。咁就睇下我哋麻雀雖少啊，但係我哋應有盡有嘅。主人房先做咗一個銅色嘅櫃間牆嘅隱形門啊，膚感係非常舒服啊。咁入嚟呢邊係我哋一個大書台啦，床頭櫃啦，5尺嘅搖下床啦。咁床嘅後邊咧，咁我哋係做咗一個飾櫃嘅，間開同我哋後邊嘅一個房嘅。咁呢邊係我哋到頂滿牆嘅大衣櫃啦，係啦，咁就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啦，仲剩低呢個通道係非常闊落嘅，舒服靚仔。咁再過嚟呢邊係一個仔房啦，仔房咁都係我哋一如既往質素非常高嘅一個實木房門啦。咁然後書台啦、電腦台啦、床尾嘅一個吊衣櫃啦，然後4尺嘅地台床啦，咁搭埋我哋床頭櫃啦，咁就可以利用到嘅空間，我哋全部係利用足夠嘅，係啦。咁睇咗我哋嘅房間同埋一個大廳區啦，咁呢個感覺你哋覺得舒唔舒服？通鋪800乘800嘅光面嘅地磚，係啦。咁睇完我哋呢個區域再入嚟啦，咁入邊係我哋廁所係做咗全包嘅，全包係換咗新嘅瓷磚嘅，換咗新嘅門嘅。咁我哋呢邊砌磚啦，縮小呢個門洞嘅，入嚟睇睇啦。咁我哋呢個洗衣機係擺唔到喺廚房嘅，所以係將我哋洗衣機擺咗入嚟浴室呢度。咁我哋相對傳統嘅做法，咁我哋呢度係做咗一個台上盤嘅。咁呢邊係我哋嘅去水設計啦，做咗喺呢邊嘅，係啦。咁就到頂嘅鏡櫃啦，超大嘅。咁我哋啲瓷磚啊，牆身瓷磚同埋地面瓷磚全部係換新嘅，地面係防線嘅瓷磚，牆身係我哋光面嘅一個比較好清潔嘅瓷磚嘅，係啦。咁就乾濕分離嘅玉屏啦，咁就鑽石型。即係保證翻我哋進入嘅空間係最大嘅，係啦。咁個廁所係帶少少灰色嘅一個搭配，企理乾淨舒服。咁入嚟係我哋廚房啦，廚房就冇拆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係做咗上吊櫃、地櫃、石英石台面啦、大星盤啦，咁呢啲位置全部利用足夠嘅，雪櫃就擺咗喺度噶啦，係啦。中間我哋係做翻一個岩板收口嘅，咁做出嚟嘅效果係整潔乾淨嘅。係啦，咁就係我哋呢邊安達臣一個居屋3到4人間咗一個極限3房做出嚟嘅落地效果。咁我哋所有嘅裝修單位都係我哋從前期設計、中期施工到依家單位交貨交場，我哋從頭跟到尾嘅。咁有居屋、公屋、私人樓裝修需求嘅都可以揾到我哋。